你嘅左脈話咧，你嘅情感區唔開心，你就係打開咗幾多 percent 咧？4%左右。咁呢個挑戰就係啲乜嘢？你挑戰就係去梳理翻你呢啲部分，因為你嗰個嘅左脈係有 block 嘅咁樣咯。你嘅元神啟示錄話，你嘅右脈係好開心嘅喎，你右脈係好開心嘅，你理性係好開心嘅，你情感區係唔開心，即係你嘅陰性係真係陰性咯。你嘅陽性真係陽，得唔得？你嘅右脈話 OK 啊，冇問題啊，70-80%㗎，即係你係一個理性人，你係一個理性人，你係一個你唔開心係因為你都唔明白點解唔開心，點解要有情緒啫？咁但係如果你冇去接受呢個部分嘅時候，你就會繼續係咁咯。但你個右脈就係話冇問題啊，你個右脈就係 OK 啊，你個右脈就係話啊可以啊，你個右脈就係就係行咯，你係理性實踐性嘅。咁所以你有時候係右脈唔活躍，左脈好活躍咁樣咯。咁你一定冇咁容易打開你嘅微心輪啦，好簡單。就係講緊就係你嘅左右脈一定要平衡啦，就喺啱啱嗰個終點度嘛。咁你係一個理性人嚟喎，係冇問題嘅喎。你左脈就係唔明白點解唔開心咯，點解要有情緒啫？咁樣係啦。咁而連你呢個都唔能夠接受嘅話，你就唔明白世界咯，就會唔明白世界點解會咁樣啊？咁當然啦，如果左脈太唔打開嘅時候咧，個成就都有限，因為有啲人叫做情緒價值咪需要。如果你冇嗰樣嘢，你就唔會俾到情緒價值俾人嘅。但係你個右脈就係你個理性邏輯啊，你嘅掌管行動力係冇問題，你會好快嘅。你思考能力啊，你嗰個嘅狀態，但係你就缺乏情感同埋藝術方面嘅發展啦，係咪咁啊？哦，係。類似就係咁啦。你同你 partner 係 match 嘅，因為佢嘅左脈係偏多噶嘛，偏通噶嘛，佢嘅偏失噶嘛，係咪？都係 match 嘅喎，係嘛？一個左一個右，咁但係想同大家講咧，你哋各自咁樣左右咧，都唔會打開你哋自己各自嘅中脈嘅喎，好挑戰係嘛？即係如果你左右脈可以互補啊，係咪？咁但係中係係喎，中庸嘅狀態係嘛？要自己係打開，咁所以都係要各自修練。係咪包括埋溝通方面都會有影響嘅？係啊，你唔明白點解佢咁有情緒咯？有時候，但係當佢平靜落嚟，佢就同你溝通到，你就同佢溝通到。有時你俾唔到情緒價值俾佢㗎，但係你俾到配合嘅 support 咯。你俾到行動嘅，你用行動去支持佢。嗱，記住喎，冇問題嘅，你哋兩個可以互補左右脈嘅。有啲有時候啲 partner 可以互補，冇問題。但係中脈真係要自己收，因為佢就左脈通，佢右脈唔通。因為其實右脈通，左脈唔通。咁但係去到中間記得喎，中脈嗰個微心輪嘅位置，你自己兩個脈兩條徑都要收喎，各自去聯繫翻去收翻喎。收到。所以去翻自己各自收嘅，即係關係上面可以冇乜互補，但係真係要打通個中脈咧，真係好挑戰嘅。真係要各自收翻嘅，OK？各自去收翻自己嚇，自己收翻自己嘅脈。咁樣，老師。咁同埋咧，你打開咗咧，你個喜悅咧，我哋講緊個喜悅咧，喜樂嘅源頭咧，原來真係好有意義嘅。喜樂源頭唔係真係快樂，唔係打通埋左脈同埋右脈，打通呢一個嘅右脈嗰種嘅太過理性嗰種嘅智慧，又唔可以太過理性，但係去理性思考嗰種智慧。左脈又要去梳理翻你啲情感，先至真正達到一個喜樂嘅狀態，即係又有智慧，又可以梳理到情感，又可以有呢個行動力，哇！咁你先可以打通你嘅心輪，跟住再打通你嘅中脈嗰個中間嗰個位置喎，你明白？呢一個旅程咧，係讓自己去思考一下，或者係俾自己去諗一諗，值得上嘅。好啦，去到你嘅中脈啦，你嘅中脈咧就係你會覺得你嘅 partner 好無聊嘅，唔知點解咁開心嘅，你會喺你左脈就會出嚟啊！做乜咁開心啊？咁樣即係嗰個狀態發揮唔到你嘅右脈。你嘅左脈突然間被共振，做乜咁開心啊？咁你個右脈就冇 cannot function，你唔明白情感價值，但係你去咗唔明白佢情感價值度，咁所以你嗰個嘅左脈係 cannot function 嘅。咁你個右脈就本身好理性，之後就諗唔到嘢，冇情感嘅時候你先會諗到嘢啊，你先會規劃到嘢啊，你先會，所以你就需要一個平靜嘅空間。因為你需要共振翻你嘅右脈嗰種理性嗰種思考嘛，你唔可以太過情緒化，開心都覺得唔明白，但係唔緊要，呢種開心唔係嗰種宇宙性嘅喜樂，所以你都可以唔需要去 judge 佢嘅，因為呢個係佢嘅體驗，達到一個宇宙性嘅喜樂咧，大家都明白，哇，大家都係正嘅，因為佢唔需要話開心定唔開心呢樣嘢，嗰種嘅宇宙性嘅喜樂係超然於開心同唔開心，因為開心同唔開心係左脈嘅嘢嚟，理性嘅思考人係右脈嘅人係唔明嘅。咁好啦，中脈嘅狀態，如果你大家都可以實踐中脈嘅狀態咧，你哋可以互相理解。中脈嘅狀態就係你俾佢嗰種開心罩住咗你嘅中脈，有時候你會好無聊，都唔明嘅咁樣。咁所以你嘅中脈就開唔到啦。咁你嘅中脈嘅挑戰就係你放開啲，唔好理佢究竟開心唔開心都好，你都可以有自在嘅狀態，真係唔容易。咁呢一個中脈就會慢慢打開，你就會慢慢明白，哦，真正嘅快樂係唔係嗰種開心。真正嘅快樂就係
可以能夠互相成就嗰種。咁啊，期待幫到你啦。OK，你嘅元神啟示錄話課題就係唔明白開心係啲乜嘢，有時候你都會俾你嘅 partner 誤解咗，開心就係佢嗰種開心，其實因為你梳理唔到你裏邊內在啊，你嘅理性唔明白要咁樣開心嘅咩咁樣，但係你係打開你嘅中脈，你就會知道哦，你會揾到你真正嘅開心，再去梳理翻大家嗰種狀態咯。就唔係嗰種佢嗰種開心，而係你發現哦，真正嘅開心係好氣宇軒昂嘅，好偉大，唔係淨係眼前嗰啲嘢，有一種成就感嘅，係啦，咁你就會慢慢明白，你真正嘅開心唔係要嗰種開心，你真正嘅開心係一種成就感嘅開心，所以中立會同你講翻呢啲嘢，得唔得？解唔解到你？喺度，因為以往我都覺得係好似好唔同啦，即係覺得哦，佢嗰隻開心又唔係好似我自己，即係想揾翻本我嗰個狀態，或者我本我嗰個價值，或者係叫做本我自己嗰個狀態咯。就係咁啦，係啦，所以揾翻你嘅本我嘅狀態，你就知道咩叫開心啦。就係打開中脈可以幫到你，就首先要拆解佢嗰種唔理解先。因為正正就係你同你嘅 partner 之間嗰種快樂係唔一致啊。咁所以呢個正正就係，因為如果本身係宇宙嘅喜樂一致嘅話，本身係合一嘅狀態，會係一致嘅，會係一樣嗰種頻譜噶嘛。你同你嘅 partner 嗰種快樂嘅定義唔一致啊。咁所以一個好好嘅對鏡去俾自己去收，有冇啲可以係一致性嘅快樂啊？咁樣。咁我想問一樣嘢咧，即係例如我哋可能做 assist a lover 嘅時候，嗰一刻嗰個 moment，其實我哋係咪一致咗算係？可能嗰個唔係叫喜悅愉悅，係同樣地見到生命成長嗰份感動，算唔算噶？生命成長嗰份感動係可以慢慢拆解，但係嗰個唔係你個不被認同冇拆嘅話咧，你就會有少少惆悵，就係你個元神啟示錄話，你就會有少少惆悵，就係嗰個點解唔係你咯？哦，即係你戥佢哋開心，但係你會有一種失落嘅狀態，係點解嗰個唔係你咯？好矛盾咧，因為你個認同價值冇被圓滿嘅時候，你就會有一種戥人開心，但係有時候有種失落感，就咁嗰個唔係你嘅。你有冇戥你自己開心啊？好少喎，所以你嘅時候咧，你總會有種失落感，因為嗰個唔係你咯。你個元神啟示錄係咁話咯，你好想快樂嗰種嘅泉源係嚟自於原來一直都 feel 到自己唔開心，就算你戥人開心你都 feel 到自己唔開心，因為你個對鏡係點解嗰個唔係你？咁所以你個對鏡係需要。你有冇戥翻自己開心？當你戥足夠自己開心嘅時候，戥人開心，你都會好開心，你就會唔開心咯，係嘛？你嘅元神啟示有咁講。明白，係。咁所以你要自己開心嗰種狀態係人哋戥你開心咯，其實都戥你開心嘅，又開到貨咪戥你開心，因為你尷尬嘅一刻，即係你好少戥自己開心咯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所以你需要去圓滿翻你戥自己開心，唔係嘅話，你嗰個左脈咧就會亦都覺得太 hyper 開心，但係開咗20%。因為你個 hyper 開心唔會開到你嘅右脈，你嘅右脈去到開到嘅就係你通透晒所有情感咯。失就係因為優柔寡斷，或者係因為唔明白點解要開心。係啦，開始淡定少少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到最後都係揾翻自己本源。其實啟示錄到最後，你真係慢慢去淨化嘅時候咧，你會慢慢遇見你本源嘅開心，跟住你嘅中脈就會大升80%。而家未係嘅，而家得20%。因為你仲喺你嗰個嘅情感區裏邊未圓滿啊，嗰個左脈未圓滿，所以你嘅中脈未能夠全然開咯。但係你嘅伙伴嘅對鏡就做乜咁開心咯？係咪啊？佢個右脈就好犀利咯。OK，但係如果你太開心，佢右脈就會唔明白咯，更加咁佢有個左脈又開唔到咯。大家互相協助又互相壓住啊，知唔知？知道。咁所以各自修煉翻。咁跟住之後就先至可以能夠打開自己各自嘅中脈。OK，Thank you，謝謝老師。You're welcome。咁所以你打通咗，你就會明白真正嘅喜樂。你大家都會互相明白真正嘅喜樂係啲乜嘢，而唔係嗰種開心。又可以理性係嘛，又可以規劃到，又可以實在，又可以有情緒價值，有情感價值。哇！跟住之後又可以好正，又先至可以打通你嘅宇宙性嘅喜樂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歡迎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同時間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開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新出嘅影片啦。下次見。